我再講一次，依家周圍嗰啲人太多有呢度緊嗰度緊，呢度塞嗰度就指標高噶啦，冇人可以救我哋嘅，唯一可以救到我哋嘅，淨係我哋自己啊！遇到呢啲事咧，唔單止一個家庭幾年嘅辛苦，通通都白費，仲會拖累晒成屋人嘅。如果每個中國人都識得呢個古方嘅話，根本係唔需要去外國使嗰啲十幾萬整嗰啲咩鋪橋搭路啊！你記住啦，無論你幾大年紀，生七、單身、天麻、西洋參呢四味嘢，一定要去打成超級細嘅粉，千祈要打粉啊！用小石仔不四石，用60-70度嘅溫水沖開嚟飲就得噶啦，唔使整得太複雜嘅。無論係男定係女啦，你堅持20幾日，成身都通晒。呢個就係我哋老祖宗留低嘅4寶方啊，效果一啲都唔比鬼佬嗰啲10幾萬啲鋪橋搭路技術差噶。最重點嘅就係呢啲材料啊，你千祈唔好用假嘅或者差嘅或者平嘅。生七咧一定要揀文良文生嘅，天麻就揀招通嘅，先至夠正宗夠有效啊！如果你唔識得揀，冇使煩嘅，跟住我做就得噶啦。正宗嘅好材料，我放喺評論區第一條，你收到貨之後咧，即刻開始飲，早飲早舒服噶。